由日頭嗰個時間，而家揸到去夜晚咁滯。Hello LCM， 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去到美英，我哋啱啱咧去完富良野嘅富田農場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去美英嗰邊參觀。咁大概咧半個鐘嘅車程啦。咁自駕就可以過到去啦。我哋而家喺亞豆夢之丘，不過我哋發覺好似中咗少少伏啊，因為呢邊咧係要租嗰啲車仔咧先至入得去兜嗰個圈咁樣嘅，咁就咁行咧，只有喺外圍咁樣睇嘅啫。咁可能同我哋啲網上面揾到嘅資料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我哋本來係想睇馬鈴薯花田咁樣嘅，咁但係就發覺咦呢度都冇喎。咁我哋而家咧會再揾下睇下揾唔揾到啦。咁但係我哋都可能會過去青池嗰邊望下嘅。咁我哋而家過咗嚟四季彩之丘啊，咁呢邊都係睇花啦，同埋睇下啲都係睇花啦，主要都係咁啊花田嗰邊啦。講少少資訊啊，咁咧四季彩之丘入園咧係要成年人啦，係要500 yen 嘅，咁咧停車場咧亦都係500 yen 嘅，咁佢就一回咯，咁啊冇話計時間咁樣嘅，咁所以就如果你自駕咧就留意呢樣嘢啦。大家簡單睇下四季彩之丘啊，入邊咧佢都係好有設計地做咗啲花啦，即係有啲花喺唔同嘅位置嗰度，咁啊打下卡都幾靚嘅。咁我哋好曬啊！而家咁我哋咧睇完就四季彩之丘啦，咁我哋會過去青池嗰邊，咁望下青池啦。聽聞喺有陽光情況下咧，嗰啲池嗰啲湖水咧會變成寶藍色嘅，即係所謂嘅 Tiffany Blue 嘅顏色。咁我哋會過去睇啊。不過聽聞嗰邊都幾多人、幾多車咁樣嘅，咁希望 OK 啦。見到呢條龍咧，全部都係等緊入青池，唔知要排幾耐㗎。我哋入咗停車場啦，其實停車場入邊就好多位嘅，咁係最主要就係排入去嘅時間比較耐。咁停車場都係啦，一回係500 yen，咁就冇話要拍幾耐咁樣嘅，咁就最低消費500 yen 咁啦。咁我哋行緊入去青池。睇到嗰啲湖水嗰啲池咧，真係好似 Tiffany Blue 嗰個感覺。又唔係只係純粹陽光打落去嗰種效果嘅，佢嘅顏色本身都真係有少少藍色喺水入邊。其實由於湖面而家比較恬靜啦，其實望落去咧，好似一個天空之鏡嘅效果，幾靚喎而家。而家咧，我哋準備就會揸車翻札幌啦，咁大概要3個鐘頭啊！可能中間會揾個地方停一停，飲杯嘢咁樣啦，都覺得有啲恐怖，3個鐘頭呢件事。好啦，咁點都好，而家我哋會開始揸車離開美英啦。咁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哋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繼續我哋北海道嘅行程。揸咗2個幾鐘頭咧，個人都浮浮地好攰啊！我啱啱見到間 Family Mart 嗱嗱聲入嚟，
買杯嘢飲唞一唞先。哇！原來西門呢媽係咁可愛嘅。真係由朝揸到夜晚，由日頭嗰個時間，而家揸到去夜晚咁滯。而家差唔多接近8點，都仲未入到宅房。根據 Google 講咧，仲有10零分鐘咧就會翻到去酒店附近。但係感覺上好似都仲有好耐先到。跟住你睇下條路咧，冇街燈啊，淨係得隔離嗰啲斬下咁樣。呢個真係自駕初體驗。